呢啲講都唔怕㗎啦。即係呢樣嘢我聽到係幾愕然。有嗰啲劈場咧，嗰個老闆咧喺隔離開一間財務公司。我聽到呢個咧，我係震撼到咧，我好唔開心。即係點解可以係咁樣嘅咧？我會覺得一個人愛靚冇罪，貪靚冇病，可能佢哋就會唔信呢啲個廣告啦。哎呀，佢嗰度話唔得俾翻錢我，咁咪去啦。但係當佢上到去嘅時候就俾人劈啦。呢啲存在咗幾年、幾十年嘅方法都係咁樣㗎。我哋叫做落閘放狗啊！一個女仔除晒衫同你做緊療程咧，就會有一堆顧問圍入嚟啦。哇！你點解咁肥㗎？嚇你肥到咁，你唔會覺得你自己好核突嘅咩？哎呀，你呢嚿肉好肉酸啊！喺度咁樣同你講嘢，咁然後咧你就會係咩？我真係咁樣。係啊，嗱，你俾張卡我真係同你碌，你應該買個咩療程？可能你上去嗰陣時話俾你聽幾百蚊，但係 end up 你碌完張卡，可能咧係碌爆晒你張卡。有好多嗰啲公司咧就捉你即時衝動，你除晒衫，我批判完你之後，係啊，我要啊，好啊，咁我俾張卡你碌啦。你張卡唔夠錢喎，不如你過去隔離借錢啦。即係唔順呢個做法咧，我好唔滿意，點解要咁樣咯？就算我而家今日講咗佢個名出嚟，佢聽日咪改名咯。幾十年嚟佢哋個做法都好啦，就算係幾龐大嘅集團都好啦，佢當時嗰個名，今時今日佢都唔敢再用嗰個名，佢哋係會不斷變、不斷變、不斷變，然後佢就會係背後就會用嗱，其實我哋係一個乜乜乜嘅集團，有幾大嘅集團咁樣，係用呢個集團嘅背景去話俾你聽佢有幾大，佢咁巴閉，咁但係你可以揾翻咧，佢永遠你揾唔到佢最初創業嗰個名出嚟，因為當佢用咗一個新嘅名，哇，做一個廣告好吸引啊，攞住嚿脂肪話俾你聽，哇，你用呢部機震下震下，成個脂肪就溶晒冇晒噶咯。我亦都唔係話因為我係老字號老品牌有口碑，你一定要揀我，我唔係講緊呢啲嘢，我只係希望真係想要減肥嘅朋友唔好俾人呃咯。如果你哋真係要去嘗試去嗰啲公司問，我建議你哋，譬如佢話俾你聽呢個療程係千幾蚊嘅，你就帶住千幾蚊現金，絕對唔好帶張卡，唔好帶銀包上去，佢劈你都劈你唔到啦。